溫婷，我哋試下拍一段抖音啦，會紅嘅呢個抖音。係咪㗎？係啊，試下啦，好玩。咁咪試下咯，試下咯，試下咯。哇！外國人，仲要胡鬚添喎。好啦好啦，犧牲下啦。我係外國人，同意拍抖音，我會紅㗎，靚唔靚仔？我係小豬豬，我同意拍抖音，會紅㗎。我係馬騮揸飛機，我同意拍抖音，會紅㗎。你玩死人！係咪啊？狗嚟㗎喎，好啦，我係狗仔，我同意拍抖音，會紅㗎。